Hello。喂，冇喺街玩喎。細佬咧？細佬好開心係咪啊 ？Kiki 咧 ，Kiki 開唔開心啊？咩啊？喺街度嘈。爹哋，你有咩感覺啊？好熱，好熱仲有咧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你睇下兩個，細佬行得幾好，細佬乜都唔驚。未識驚，因為唔係啦，但係細佬都未便便噃，就我要喺屋企㗎嘛。要喺屋企先至去得舒服。喂，咁俾人望住我唔中意去，人哋怕醜噶嘛。怕醜錯嘢。你睇下娃娃個啷啷幾似哆啦 A 夢，佢襯埋條紅色帶配埋呢個不失靈就應該真係成隻哆啦 A 夢咁。好啦，影住咁多先啦，我哋前面仲有好長嘅路行啦。